咁但係咧有一啲嘢咧就你想捍衞嘅時間咧，人哋就會出一個更加高嘅價錢咧去懟冧嚟嘅。一間公司咧，喂，哇！呢個名咧已經係我諗幾年冇聽過。呢個真係奇葩嚟嘅，幾難嘅。GameStop， 咁啊 GameStop 咧成其實今日咧就琴日咧應該叫做咁啊，佢想使用呢個街界用過個招啊，蛇吞象8號仔當年嘅事情。咁啊就係佢提出咗一個嘅收購方案咧，去收購 eBay， 咁就係用$125一股嚟到去收購同 eBay 講話我想收購你咁樣。我想問依家仲多唔多人用 eBay 啊？我好歐啊，其實我真係好歐啊！即係我聽用 eBay 呢件事咧，起碼都係8年前咯，我係有嘅，仲有嘅，有嘅，多唔多因為㗎？我唔知，起碼我身邊咧嗱，係我唔講得多，我對上有一次買嘢咧，其實2年前我有用過一次門把嘛係嘛？買架車零件， OK，因為冇啊，我覺得嗰陣時架車啲零件咧，部分零件咧係因為完全冇共通咧，我喺日本 Yahoo 拍賣揾咗10年都揾唔到，係最後咧點解我喺 eBay 買咧？係因為得佢有件貨喺邊啊？哈薩克。但係你唔好理，我就係 eBay 咁樣買到。 OK。咁嗱，外國個 trend 我又唔知，因為嗱，譬如你 Amazon、eBay 咁，佢哋網購個 trend 係點樣，我完全唔知啊。係咁啊我朋友就住鬼佬朋友就住英國嘅。係咁佢有陣時買一啲嘅玩具啊 figure 啊，咁都係有用 eBay 嘅，但係應該個量咧就唔算係好多。因為 eBay 係可以 auction 去做嘛，即係可以拍賣嘛。你冇錯 Amazon 冇啊嘛，係咯，即係應該個分別，我覺得主要分別。如果你上得 eBay，應該都係上去拍賣，唔會話好直接去當佢係一個網購平台，即係當佢另一個 Amazon 咁用。都係，因為呢個我用 Amazon 會多啲嘅。係咯，我自己都有用 Amazon 咯，係咯，我都用 Amazon 多啲。Amazon 就似係買正品啊，即係應該咁諗啦。如果我喺外國買嘢，我唔會諗到 eBay 咯。我唔會諗到 eBay，我一諗都係諗Amazon，或者去樂天，即係呢啲咯之類。係啊，但係唔會諗到 eBay 咯。咁啊，其實今次佢即係 GameStop 去收購 eBay 呢個日價係有20%，不過呢啲係股票上面嘅嘢啦，我哋就唔係太多去講。咁其實我哋頭先都喺度諗緊，咦？好似又有啲原因或者係有一啲諗法喺後邊可以去做喎咁樣。咁點解 GME 想去做呢件事咧？咁佢哋 CEO Cohen 咧 summarize 咗之後咧，就見得到有4個嘅原因嘅。咁啊，第一樣嘢就係話，其實而家 GME 咧eBay 咧係個架構係好臃腫啊，即係裡面嗰啲嘅 management 咧係好大啊，咁啊可以 cut 好多人嘅。咁啊，係可以 cut 得到錢翻嚟嘅噃。咁第二樣嘢，佢亦都係咁講啦。係嗱，eBay 大家要用嘅時間，你就會去揾你需要嘅東西啦。係啊。咁啊，而家佢亦都係批評咧，就係 eBay 每年咧，或者上年咧，其實用咗24億美金係去做宣傳嘅。咁既然24億美金去宣傳，但係宣傳咗啲咩咧？係啦，咁即係 Cohen 話，冇人知喎。Cohen 就係話啦，喂，你做 marketing，但係你嘅買家或者你嘅 transaction 係冇增多嘅時間，係唔係仲需要擺咁多錢落去咧？佢咪包好多錢喺呢個咩啊 NFL 啊嗰啲啊，應該都係嗰啲啊，真係賣廣告啊！咁啊，同埋就係個產品研發就好多啦，咁但係又收入亦都係冇增加啦，行政成本啊呢一啲，咁同埋咧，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跟住呢一樣嘢先係最重要嗰樣嘢，其實係將兩樣嘢做一個嘅協同效應啊。好啦，eBay 頭先我哋講話做咩嘢啊？賣二手嘢啊嘛，比較多啦，拍賣嘢比較多啦。咁呢一排大家如果賣開呢一個display 卡嘅時間，最驚係咩嘢啊？打開之後變磚頭啊！將3個罐頭啊咁樣，將5090淨係得個散熱器冇風扇啊！呢個都喂有散熱器，但係冇嗰塊 PCB。呢啲事係可能會發，即係如果你 auction 嘅話，你嚟到你唯有只係
你自己食咯，即係你自己去承只能受。嘆自己唔好彩或係啦者黑仔啦。咁 GME 就覺得，或者 GME 就諗緊就，喂，我其實有1900幾間，佢16間嘅分店嘅喎。喂，其實我可以做到球證嗰個角色，裁判嗰個角色。空出 key 啦！4台聯乘 Before Travel 旅遊數據 SIM 卡最新優惠炸裂出場，為慶祝中華職棒第37個球季開始，由即日起至到6月30號，透過我哋購買 Before Travel 任何台灣數據卡，每張即減港幣3蚊。最新推出台日兩地卡，每張即減港幣7蚊。去台灣、日本睇波 shopping 嘅你，快啲揾我哋嚟買卡啦！本優惠不得與頻道截圖優惠同時使用，活動解釋權由 RED 嘅生活台、數碼港呢啲 EV 無聊小站及兵家嘗試 YouTube Channel 全權擁有。第一樣嘢就係、喂我哋有咁多嘅地方，有咁多嘅 shop， 咁其實可能我哋做一個鑑定嘅中心嚟嘅喎，即係話你拎嘢嚟賣啊，你個買家喺度，我幫你 check 咗有冇問題，呢個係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就係話，甚至係可以做埋個物流，即係某程度上嘅順豐點對點，16間鋪就自己喺度，佢哋自己可以 internal 可以去做得到一個或者你個買賣就唔需要面交咯，你只需要係掟俾可能走落去樓下個 game store 就係我要賣俾呢個賣家，即係可能你有張單嘅啦已經，咁你可能俾你 scan 一 scan，咁跟住就當場 check 你件貨冇問題啦，跟住咪收，跟住就你 send 過去俾買家，OK， deal搞掂。我覺得佢嘅諗法係好似聽落去好似係 OK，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咯。係啦，咁即係佢做咗嗰個球證嘅，即係嗰個裁判嘅角色個啦。問題係你當中要收幾多錢，成件事會唔會令到買賣會變得好貴？同埋其實實在太多嘢可以鑑定啦，即係你識唔識得晒咁多嘢咧？嗱、唔好多啊，淨係而家講我自己冇參與，但係嗰啲球員卡啊、咩 Pokemon 卡啊，你就已經你需要有一個專人去做呢件事啦。咁但係你16間分店點做得到咧？即係有一啲卡嘅，有一啲鑑定嘅場所嘅，你就係將張卡寄過去3個月、6個月之後還翻俾你知幾多錢啊，包一包嗰啲嘅嘢。叫有咯，而家叫有咯。咁就會收得好貴咯。即係之後佢點樣去實行呢件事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之後先算啦。咁啊，另外另外一方面就係話要做一啲 live 嘅直播銷售喎，呢個我覺得就難啦。如果有得做直播銷售嘅話，即大貨啦，係咯，你就大貨已經係去到你而家先去諗嘅話，就實在太遲啦。唔係嘅，咁好似 HKTV Mall 咁啫嘛，佢喺街市做大貨噶嘛。但係而家都變到半生不死噶咯。都唔係喎，都好似反應幾好嘅喎。HKTV Mall 呢個街市幫你買餸呢條橋係 OK 嘅。咁啊，佢嘅 Cohen 就話GameStop 嘅目標就係要挑戰 Amazon， 即係嗰個買賣嘅電商啦咁樣。唔係嘅，有呢個願景係好事嚟嘅。因為佢second hand 係可以做到多嘢嘅。有目標係好事嚟嘅。咁啊，但係成件事係唔係嗱？就算你話eBay 佢話我最後唔賣股票俾你啦，咁 GameStop 會點做咧？GameStop 就話喺現今即係而家呢一個嘅市場上面咧，去買佢哋嘅股份翻嚟嘅。哦，玩呢個惡意收購啦，跟住就係啦，又創世紀但會唔會有一件另一個諗法咧？係你成件事只係一個吹水，一個財技嚟嘅咧？吹下水咁兩邊。即係可能有人係已經固定先買空咗嘅，跟住就同你講話我要做呢件事，佢最終係講唔成啦。當然就係咁講唔成，咁你個股價咪跌咯。咁股價跌之前做空嗰啲，咁咪哇唔出奇㗎，肥個肥仔水喎。咁但係你要記得 GME 嗰個歷史就係黐線㗎嘛，所以呢啲唔好構成任何嘅買賣意見啦。唉，我哋算啦，係啦，我都係覺得靜觀其變睇下算。但係其實我對於 GME 咧，我以為佢一路蝕緊錢，即係繼續蝕錢落去嘅。點知原來咧睇翻一啲報道就係話，其實2025年咧佢嘅淨利潤啊係去到差唔多係
4億1千萬嘅美金。我諗 compare with 上一應該年，依家唔係淨係賣 game 㗎啦，如果淨係賣 game 應該死得㗎，應該賣其他嘢㗎佢有。咁佢就話上一年咧就係、多過上一年係1億3千萬。咁犀利 GameStop。賣咩咧？真係可能賣球員卡嗰啲我咯。覺得係賣卡、卡 trade 卡啊啊嗰啲嘢應該係中間收嘢應該都好過賺，都過賣一隻 game。同埋 GME 好似係應該都係有一啲可能 game 嘅特別版啊，嗰啲都會喺嗰度先買依得到。家應該都唔會有多啦。嗯，因咁啊咁啊，所以就其實呢3單嘅新聞都係好爆㗎，我覺得今個禮拜。我都覺得真係太奇特，呢個真係 GameStop 呢個真係好奇特。你諗下佢之前仲係蝕緊大錢嘅喎，係啊破產嘅嗰只喎。係啊而家同你講，我唔係啊，我而家好有錢啊，我真係收購 eBay。唔係，起碼唔係起碼係一個甩皮甩骨嘅人黐翻落去變翻咗一個散仔強先啦。咁散仔強再變到呢、一個你變大雄就係變呢一個大家散仔強要單挑喎，要挑戰阿福喎。可能係技安咧，直接將自己融合成為一個新嘅人，即係挑戰。佢唔會技安應該係亞馬遜嚟嘅。